任何唔係建立喺耶穌基督教導之上嘅機構，講真都係會被震動嘅。銀行會被震動，我哋喺美國已經親眼見到銀行體系正經歷緊震動。而家每個美國人身上都背住好沉重嘅個人債務。坦白講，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，我真係睇唔出美國仲有咩可能可以完全避開破產呢條路。我相信成個國家都會被震動，唔單止銀行，成個商業都一樣會被震動。你同我都見到喺呢個國家，亦都喺世界各地有無數企業正喺度閂門、倒閉、破產。點解？因為商業本來就唔係唔可以被震動嘅嘢，政府機構都係一樣。我哋已經喺前蘇聯身上見到呢一幕，咁龐大嘅一個政權，最後佢好似紙牌屋咁，成個冧咗，而且直到今日冇人可以將佢重新砌翻好。我哋真係需要認真諗下呢啲事，因為人成日唔知唔覺就將安全感寄託喺呢啲機構上面。以前有人話好似英格蘭銀行咁安全，但而家睇嚟嗰啲一啲都唔安全。我哋亦都成日望住嗰啲大企業、大公司，心諗佢哋覺得自己已經好穩陣，佢哋成功咗，佢哋唔會冧。但事實證明，佢哋都唔係冇可能。仲有一種機構同樣會俾震動影響到，就係呢宗教機構。如果唔係建立喺耶穌嘅教導之上嘅，就算係基督教宗教機構本身，都完全冇任何穩定嘅保證。我好深信，就快嚟到嘅震動入面，好多所謂嘅基督教機構都會完全冧晒。所以我好直接同你講，唔好指望銀行俾到你安全感，唔好指望商業，唔好指望政府機構，亦都唔好指望宗教機構，因為佢哋都俾唔到真正嘅安全。只有神自己同埋佢嘅話語係永遠唔會被震動嘅，其他所有嘢都屬於嗰一類，最終都會被震動。